細鵬，樂哥，過嚟先。細鵬，樂哥，你哋咧少啲同阿夜華玩，夜華冇你哋咁好環境嘅，邊有得同你哋比啊？以後冇玩夜華玩啦。細鵬，去邊度啊？係咁先啦，我哋出去有啲事。細鵬哥，你對我有咩意見嗎？冇啊，夜華，點解咁問嘅？真係諗唔到你係咁嘅人嘅。我點嘅人啊？你對我有意見嘅，可以當面同我講，唔好喺背後講我。我冇喺你背後講你乜嘢喎。你講咗咩？你自己知道啊？夜華，你聽我講啊。有咩好講嗎？你叫阿樂哥同阿細鵬唔同我玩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講得冇錯啦，真係諗唔到你係咁嘅人嚟嘅。夜華，我一直以嚟咁尊重你，你知唔知咩叫尊重啊？你有冇尊重過我啊？朋友，我當你一秒朋友。冇嘢講啊，識咗你啊！夜華，我尊重你，邊個尊重我啊？唔使你尊重。懷緬夜華，其實還有朋友，你試過將我營救？樂哥、細鵬，你哋唔使聽大鵬哥講咁多嘢，諗唔到佢係咁嘅人。夜華，咁燥做咩？坐啊！講我一路咁尊重佢，居然喺背後咁講我喎。大鵬哥講你咩我？佢咪叫你哋唔好同我玩啦？係啊，就係咯，點解唔同我玩麼？加我人品有問題麼？唉，夜華你冇咁燥啦。剛才我明明聽住大鵬哥講，叫你哋唔好同我玩嘅。係有咁嘅回事，不過大鵬哥都係為你好嘅啫。哦，咁樣叫為我好啊？夜華，經過係咁嘅。我過去做乜影幾錢啊？我影1200蚊喎。我冇你咁多，我先贏800。不過強哥贏多，強哥贏2000咯。夜華都黑仔喎，一家輸3家。咁樣繼續做夜華。嚇！細鵬，樂哥，過嚟先。細鵬，樂哥，你哋咧少啲同阿夜華玩，夜華冇你哋咁好環境嘅，邊有得同你哋比啊？咁我哋唔揾阿夜華玩就係咯。反正咧，你哋打牌賭錢就冇玩阿夜華，佢同你哋唔一樣，你哋冇咩壓力。夜華咧一個人擁起成頭家，我唔希望行錯路，更加唔希望佢去學識行捷徑。以後冇玩夜華玩啦。夜華，你怪錯咗大鵬哥啦。有啲嘢咧，你又聽啲唔聽啲，咁你梗係知道咩回事啦。凝望夜空，往日是誰領會心中疲累？來忘掉錯對，來懷念過去，曾共度患難日子總有樂趣。不相信會絕望，不敢覺到躊躇，在迷夢裏競爭，每日拼命爭取，奔波的風雨裏，不羈的醒滅罪。所有故事就已發生，漂泊歲月裏，風吹過已靜下，將心意再還誰？讓眼淚已帶走夜潮水。